大佬，咁你都係會鋸樹，你都係唔環保啊！你源頭減廢，應該全球一齊去減產人口啊，係咪先？你經濟已經差到咁啦，唔係搞啲咁嘅嘢嘛。有陣時係啊，知你我自己我今日都喺我群度發咗出嚟啦。佛山市政府係有發過一個嘉許狀俾我嘅，即係我係有協助去做一啲宣傳愛國嘅活動啊，係一直有去支持佢哋嘅工作啊各方面嘅。咁所以嗰陣時係有個證書係發咗俾我嘅。咁佢哋用呢樣嘢嚟去屈我咧，其實就好唔成立嘅。即係又係嗰樣嘢啦。你有冇見過我去參與任何嘅活動咧？有冇見過我去做任何違法嘅嘢？冇啊嘛，即係又係夾硬去屈，係咪啊？咁但係我有呢啲證書，人哋係有蓋章嘅喎。你可以話我做假嘅，你可以告我嘅喎。我嗰個蓋章係佛山市政府俾我嘅喎，係嘛？咁你呢啲咪就係我所講嘅，長期就係有證據同冇證據嘅嘢啊嘛。啱唔啱啊？咁你又錯啦，維他奶呢樣嘢你又誤解咗啦。今時今日啊嚇，嗰班咁嘅仆街咧，去嗰班咁嘅仆街做完晒啲嘢之後咧，佢哋係 keep 住返深圳玩嘅。我都認識唔少，當日就係威係勢出嚟去搞事嗰班人咧。今時今日係每個禮拜都翻去深圳2、3日去揼骨啊、食嘢啊咁樣嘅，即係好好笑啊！即係一方面好反，但係另一方面又好 enjoy。喂啊，俾你哋睇一睇呢度啊，開個鏡頭俾你睇下。呢度係邊度？呢度？呢個就係同。呢個就係同呢個叫做方和花園齊名嘅江大花園，係嘛？係啦，呢個就係江大花園。咁江大花園係咩咧？嗰陣時就係話拉咗5個人啊嘛，咁4個就係阿奇拉加3隻嘢啦。咁剩低嗰一個咧，就係住江大花園嘅啦。啱啊，玻璃叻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係傳說中嘅江大花園啦。等陣先。呢度行過就太古倉啊！我去太古倉度做下街播先。今日無聊啊！啱啱先做完晒工作上手頭上啲 urgent 嘅嘢。點啊？咁你哋近排主要係想留意邊方面嘅嘢啊？我可以揾下啲資料啊，成嗰啲啊，大家一齊分享下啲瓜。大家都想睇下你哋想知邊方面嘅資料啊！我會積極去發掘，一齊聽下。但有陣時呢度，我覺得咧可以 peaceful 少少，唔一定要係咁。negative 嘅，我哋可以。